呢個年代咧，網上面哇咁鬼多 hater 嘅，點解咧？佢哋係冇諗過會收手啦，冇呢個意圖嘅，投入到咧，你以為佢哋係全職咧去做 hater 嘅，日日上網去侮辱人啦、鬧人啦，甚至社會上面咧話好多各式各樣嘅欺凌事件啊，啲乜鬼反社會人格啊、家暴等等啦。喂，因為呢一啲行為咧，原來可以帶嚟快感嘅，會令到人上癮添㗎。今輯我哋就嘗試探討下呢個問題啦。手頭上嘅資料，作者分享咗佢一個細個時候嘅經歷啊，好簡單啫，大約係小學嘅時候到啦。佢同佢嘅朋友，嗱，我哋俾個名佢個朋友先啦，就叫佢做技安啦。技安咧就比佢大少少啦，咁啊兩個人喺河邊度執下石頭啊，執下水草啦。喂，好悶噶嘛呢啲嘢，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阿技安就話：喂，不如我哋執啲水草掉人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哋就將啲水草咧就掉向咧踩單車路過嘅人。咁啊掉下咧，啲技巧開始嚟㗎啦，越嚟越純熟啦。咁最後咧就掉中咗個大叔，咁啊兩個好開心啦。點知啊大叔咧突然之間咧揸架單車咧翻轉頭追佢哋。咁啊由於啊技安啊大過佢㗎，咁啊於是乎技安咧就跑得快啦，就一嘢就走咗佢啦，就賴低咗佢喺度啊。咁啊大叔就捉住咗啊作者啦。咁啊正當咧大叔諗住咧，算啦，即係放過呢個細路仔嘅時候咧，原來阿技安咧誤打誤撞咧就走咗去咧隔離鄰居間屋嗰度，就俾個太太發現，咁啊喊晒啦。咁啊太太同阿技安出嚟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作者同埋隔離呢個大叔，就誤以為咧佢係兩父子，又以為咧呢一個大男人咧就係蝦技安啊。於是乎呢位太太咧就鬧呢一個男人啦。作者話咧佢個技安朋友咧好醒啊，突然之間咧將自己變成偽裝成一個受害者咧，就反而咧就令到呢一個太太咧幫佢咧還拖添。作者就話咧，即係細個時候做呢啲嘅惡作劇咧，其實係冇諗太多嘅。咁但係佢可以肯定嘅就係話，做呢啲惡作劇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得到快樂，係有快感嘅。原來呢一啲嘅小事咧，同今次呢一個題目咧都幾息息相關嘅。嗱，近年啦，我哋好多時都會聽到反社會啊、反社會人格啊，好似好嚴重，但係又好普遍。我哋細個時候咧都會做過類似呢啲嘅惡作劇啊，整蠱人噶。咁同反社會之間，究竟有啲乜嘢關係呢？嗱，我哋細個做過呢啲咁嘅衰嘢嘅時候呢，做嘅時候驚唔驚嘅呢？嗱，與其話驚呢，不如話感到啲刺激多啲啦。咁啊，當中最大嘅滿足呢，其實就係快感啦。真係，也許當時年紀小我哋唔係太過了解呢，喂，可唔可以做啦？因為仲未有足夠嘅能力判斷力呢，去判斷呢啲是非嘅。咁但係正因為年紀細啦，未識嘢啦做呢啲惡作劇整蠱人嘅時候呢，伴隨住嚟嘅呢，就係一定嘅一啲興奮同埋快樂㗎啦。整蠱人嘅時候，見到對方受苦受難嗰個樣呢，自己係會覺得有趣啦、好玩啦，因為能夠帶嚟快樂，所以咧不知不覺間咧又會再做噶啦。嚟個極端啲嘅啦，快樂殺人，呢一種咧好嚴重嘅罪行電視劇、電影成日都有噶啦。大家會覺得咧呢一類嘅罪行咧，都比較特別少少啦，遙遠一啲啦，係一種非一般嘅心理狀態但原來呢一類嘅罪行咧，同我哋細個時候嘅惡作劇整蠱人咧係極其相似嘅。暴力係其中一樣，點解有人會去做出一啲暴力行為呢？嗱，我哋去探索暴力行為嘅時候往往都會忘記咗施暴嘅同時呢，暴力同樣為施暴者帶嚟強烈嘅快感嘅，所以施暴嘅過程裡面，施暴者會覺得呢係一件極其暢快啦、有趣嘅事嚟嘅。作者舉咗個案例有個年輕人，當佢欺負一個年紀比自己細啦、更加軟弱嘅對手嘅時候呢，佢嘅腦袋係一片空白嘅，感到有一種呢好似俾人麻醉咗嘅快感直至到呢種感覺越嚟越強烈啦，去到點樣呢？完全失去理智嘅時候，嗰種快感呢，竟然同吸毒呢係有啲似嘅。嗱，我哋先放低嗰個程度上嘅差異先啦。當我哋細個時候去欺負一個比我哋弱
小嘅人啦，有時咧都會玩到好 high 噶嘛。咁啊，當我哋再長大啲嘅時候啦，咁啊就會揾一個藉口啦，一個似是而非嘅藉口咧，去欺負其他人，就等自己好似咧出師有名啊。咁但係其實咧最深處咧呢一種咧都係假象嚟嘅，心底裏面感到嘅快感咧，先至係令到我哋啊再去欺負其他人嘅原動力。嗱，頭先提到啦，侮辱人啦、欺凌啦，甚至使用暴力啦，都會帶嚟快感嘅，就好似吸毒一樣，好似毒品一樣咧，會令到人上癮嘅。因為咁樣一旦上癮或者習以為常嘅人咧，就停唔到噶啦，就好似啲 hater 咁啦，或者日日咧都要開工一樣噶啦，好難令到佢哋咧會停落嚟噶。咁但係我哋又回帶先啦，響呢一類嘅欺凌啊、侮辱行為開始之前呢，其實雙方咧都係相安無事嘅，只係一旦開始咗咧，若果唔識得去處理，當兩個人再一次見面啦，無論係喺現實裡面又好啦，上網都好啦，欺凌啊、侮辱咧就好容易持續落去嘅，就好似啲吸毒者上癮一樣咧，喂，停唔到嘅喎。因為得到快感啦，成本又便宜啦，就好似啲吸毒者揾到替代品啊，越嚟越享受呢一種罪惡嘅快感。今次哈哈霸霸，喂，爽喎，得到滿足嘅喎，自然就會有下次啊，成為咗癖好啦。嗱，家暴咧都係一樣嘅，對家人施暴或者虐待其他人嘅時候咧，唔理有冇意識到自己做緊啲乜都好啦，呢一個過程咧為施虐者帶嚟快感，就好似啲父母咧打仔咁樣啦。就算個父母咧唔係因為中意打仔先至去打仔啊，咁但係打嗰一下嘅時候咧，父母咧對於啲唔聽話嘅小朋友啊，就以一種施虐者嘅地位咧加以去懲罰啦，就可以令自己體會到哇，能夠支配一切咧帶嚟嗰種嘅快感啦。向另一半或者配偶施暴咧，都係同一道理。向對方施暴，證明自己咧就係支配者，你係屬於我嘅，我要你點咧就係點樣，我就係你嘅支配者啦。同時享受讓對方服從自己嘅快感啦。嗱，有陣時咧同暴力行為一樣啊。家暴嘅目的咧係令到對方帶嚟痛苦嘅同時咧，體會到做支配者嘅快感啊！嗱，呢一種行為咧方便快捷啦，好快好直接咧就已經達到咧支配別人啊所獲得嘅快感啦，所以就好容易令到人上癮嘅啦，習以為常，一旦出手咧就冇辦法停到落嚟噶啦。無論係家暴啊或者虐待啦，實際上呢兩種行為啊發生嘅情況同欺凌啊侮辱行為咧都係一樣，多數嘅案例咧都係喺事發之前啦嚇，雙方咧都曾經相安無事地咧相處咗一段時間，即係例如啦，依家好常見到嘅啊社會上面唔同嘅陣營啊唔同嘅取向咧，喂，其實之前大家都相安無事㗎，冇嗌交㗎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之後咧停唔到㗎啦。欺凌、侮辱、家暴、虐待，要克服呢一種行為咧，係需要好強嘅自覺意識啊，以及咧話日積月累嘅自身努力咧，先至可以做到。所以咧係好難嘅，因為要付出啊嘛。好啦，相對一啲咧話不勞而獲啦，好容易就得到快感同埋回報嘅事咧，好多人都會揀呢一樣噶啦，因為容易令到人獲得某一種嘅依賴感啊，咁並且咧就會視癮成性啊，停唔到手噶啦。咁啊，對於呢一種罪惡快感嘅依賴咧，一旦開始咗蔓延咧，哇，大鑊啦，就好難會消失嘅。唔使去太遠啊，上網睇下啦，啲 hater，哇，點解越玩越有，越玩越停唔到手嘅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呢一輯並不是單純講 hater 嘅，而係咧即係同一個道理嚟嘅。咁之後我哋再慢慢探討多啲呢一方面嘅話題啊、個案啊，了解多啲啦。喺背後仲有冇多啲更加深層嘅信息喺裏面啊？我哋點樣去面對、點樣處理呢一啲嘅問題？因為我哋成日都會遇到㗎嘛。